冇人問，咁我問先啦，係啦。咁問下導演，點解會揾3位唔同嘅演員嚟演一個角色咧？係，其實我諗咁啱3位都喺度啦，咁跟住Fish 啦、Natalie 同阿陶，其實係即係如果驟眼睇係3個好唔同類型嘅女仔啦。咁其實當時我哋決定要將即係徐樂欣分3個人嘅時候，其實一開始就冇諗住揾似嘅，其實。因為本身佢喺套戲入邊嗰個年齡差都係細嘅，咁所以我哋其實有少少係想特登揾唔同氣質嘅，即係亦都代表可能佢其實即係成日都話啊人大咗會變，其實嗰個變可能真係變到你會唔認得你自己，咁所以就一開頭就冇諗住揾好似，咁但係因為畢竟佢哋都係演緊同一個角色啦，咁我就都。即係雖然喺個外形上我冇特別揾好似嘅，但係戲即係個底嘅質地上我就有揾似嘅咯。咁就因為我覺得佢哋3個可能個底都係有啲倔強啊，跟住之後同埋有啲嘢係好即係好堅持相信自己嘅一啲嘢嘅呢個特質係有啲似，同埋有少少。即係雖然可能如果你識 Annette，你覺得唔係嘅，但係其實我覺得都係嘅，即係有少少內斂嘅嗰樣嘢係都係有少少佢哋嘅特質喺度咁樣。咁或者演員每位講下自己係揣摩咗邊個特質喺裏邊咧？或者 Fish 講先啦，由呢度開始。你係最細嗰個。即係你係最細年紀嗰位Annette，冇事啊嘛，佢有啲唔舒服，唔好意思。因佢嗰種乖其實係有一種固執喺入面，即係佢係倔強地乖咯。因為你好 follow 啲規則嘅時候係需要你需要好努力去做噶嘛，即係呢個你其實越隨便嘅人係會容易啲，唔會每一個規則都跟得好貼咯。咁其實佢呢種即係見到紅燈唔可以過馬路，從呢啲小習慣係源自於入邊嘅一種火，同埋一種你之後睇到台灣嗰 part 鄧圖身上嘅嗰種力量咯，我覺得係。同埋係咯，就係經歷過以前真係好似要好循規蹈矩，要好符合大人嘅期望嘅呢一種成長嘅背景長大啦，跟住去到台灣好似係一個完全新嘅地方，可以做一個全新嘅人咁樣，即係冇人知道自己嘅過去係點，我可以完全做一個呢一刻我自己想做嘅自由嘅自己咁樣。咁但係同時間，即係雖然對呢個世界或者好多嘢有好多嘅諗法啦，有好多嘅憤怒啦，但係同時間其實自己唔係好梳理得到，好似呢種憤怒都冇辦法去有任何嘅方式去宣泄到出嚟咯，就喺裏邊不斷咁滾，跟住就成日都好似嬲爆爆咁樣，跟住係就用另一種即係當有遇到我嘅另一半啦，咁佢經常好想同我去規劃未來嘅時候，我其實好多時都唔知道自己究竟想點，但係我又冇辦法我又冇辦法講出嚟啦，冇辦法好好咁溝通啦，變相我唯一嘅方法就係逃避。我其實接到呢個劇本嘅時候，我係好想演最爆嘅嗰個，好想演最激烈嘅嗰一 part，但係我已經係一個要歸於平淡嘅中年婦人。但係我係話我自己年紀，唔係話阿樂。咁阿樂呢個角色就係佢成功過一次啦，佢嘅第一部戲係受到大家認可，但係其後就無以為繼。咁佢一路都係好想，佢就係介乎於我應該要繼續我嘅夢想啦。我究竟有冇實力？我究竟可唔可以繼續喺呢一行得到其他人嘅認可？我係咪要去繼續去證明自己啊？定係我要即係佢會需要去開始去諗生計啊，開始去諗
婚姻啊，即係呢一啲關頭就係我喺早2年嘅時候開始有呢一個諗法嘅時候咯，所以我覺得我喺呢一個歲數遇到呢一個角色，我都係有好大嘅共鳴。咁同時間我自己都係一個馬來西亞人，咁阿 Lock 都係一個喺香港打拼嘅一個異鄉人，咁所以我對於呢一個角色喺呢段時間可以揾到我覺得好感恩。咁Elise係澳門人啦，咁你影響阿樂好深嘅，應該係咪咁講？你講下你個角色。都深嘅，因為後尾我睇因為佢哋拍嘅時候我都唔喺現場，但我後尾睇翻戲嘅時候，見到佢哋手上咧有我之前用過即係嗰個火機同型號嘅，我就覺得哇，我嘅嘢有傳承到落去啊，咁樣係有開心咗一下咁樣。咁講下嗰個火機啦，唔知講咩好添。我其實有嘢想分享咧，就係、因為頭先嗰場有觀眾問我同阿 Net 第一次見嗰陣時，我突然之間其實我諗翻起我第一次見佢係圍讀嗰陣時，同埋 fitting 嗰陣時，然後我第一次見佢我就覺得哇呢個女仔好可愛，好想摸佢頭，然後然後我就同導演講，跟住之後，所以我哋就用咗嗰個摸頭嘅動作。係因為佢即係阿 Elise 提出咗之後，我又覺得幾好嘅，同埋因為佢即係摸頭呢件事咧，好咪雖然即係我同編劇有即係開玩笑覺得咁樣好似摸狗仔咁樣啦，但係因為幾 fit 佢哋呢個關係，咁所以我哋就覺得都可以搬翻落個劇本，同埋後來就有個位其實好好嘅，因為阿 Elise 個角色即係阿飛佢會見翻阿 Fish 即係阿 Lock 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喺嗰度都再加插咗一下，即係佢想摸，但係佢哋嘅關係已經唔同咗，就冇摸咁樣。咁 Jennifer 同阿 Fish 係 partner 啦，咁你哋有合作過骨灰啦，咁應該好熟啦，即係變咗呢個角色好容易做係咪？係，因為我第一部電影就係同阿 Fish 同埋 Tracy 合作啦，咁就骨妹其實都差唔多10年啦，咁所以我哋又係即係戲外又係好好朋友啦，咁知道有得再次合作都好興奮，咁又可以再做情侶啦，咁我哋其實已經好有默契，一嚟唔會覺得有啲咩身體嘅界限啊，我哋就已經可以好親密啊。有一場係一開頭咧，佢話我冇刷牙，跟住我叫佢聞下嗰個咧係現場玩出嚟嘅，咁所以都好開心可以再有呢個合作機會咯。我覺得大家已經係好信任大家嘅狀態，我甚至乎係同導演講話其實下次再親密啲都可以嘅。好，大家觀眾有冇